喺 dashboard 呢度呢，如果我哋想更改之前已經出咗個 post 呢，我哋可以撳 manage。喺呢個畫面呢，你可以見到啦，咁呢就係我哋一路出咗個 post 啦，成個 forum 嘅 post 呢都係會 list 咗喺呢度嘅。咁同時呢，就只能夠呢更改呢係由你自己寫嘅 post 啦。咁呢，另外去到邊呢個位呢，有個 visibility 嘅呢一個嘅 action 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之前呢已經將呢個 post 臨時抽起，咁我就見到有個交叉呢，就代表佢而家係冇出到嘅。tick 呢一啲呢，就代表佢已經出咗噶啦。咁我哋咧教翻呢揀翻之前我哋第一次示範嘅 post 啦，咁就更改翻佢嘅內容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度呢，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咁我之前呢已經打好咗一啲內容啦，咁而家呢，只係將佢 paste 落嚟啫。好啦，咁 paste 咗落嚟之後呢，我都想喺呢度呢做翻一啲嘅 point form 嘅情況啦，咁 highlight 咗佢。然後呢，我就將佢 select 個 point form。咁由於呢，我之前 paste 落嚟嗰陣時咧，佢就當我呢個成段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只需要呢喺呢啲邊位呢，我撳個 enter， 然後呢 delete 褪翻上嚟，喺呢個位同樣咁做。好啦，去到下面呢度都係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想用一個 numbering 啦。咁 title 呢啲位置呢，我就想變翻大少少，hold 咗佢先。有個 font size 呢，較大一啲。呢邊都係補咗佢，放大少少。好啦，咁同時都可能會發覺咧，見到因為我哋打咗啲字啦，令到我哋原本個答案嘅位置咧就褪得比較落嘅。咁如果有時人哋想咧一開始咧就跳去個答案嘅位咧，就比較麻煩。咁喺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可以先 highlight 咗我哋呢個位，然後咧喺 toolbar 嗰度。我哋咧揀呢個 anchor 嘅 function， 俾個名佢，又撳 insert。好啦，咁呢有咗呢個 anchor 咧，佢就好似一個 label 嘅位。咁我哋只要喺上面嘅位置加翻一個 link。咁改一改翻個字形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要跳到去我哋頭先個 anchor 位呢，我哋接少少 insert 呢一個 hyperlink 啦。然後喺 anchor 呢一度呢，就揀翻我哋頭先打咗嘅 label 名 insert。好啦，你就會見到呢，好似一個 hyperlink 咁樣噶啦。搞掂之後呢，我哋只要 save， 然後我哋可以呢去翻我哋嘅 site 度睇一睇個結果。而家呢係仲未出到嘅，原因呢就係頭先呢我將嗰個 visibility 嘅呢嘅property 咧就校咗係唔出住嘅，咁所以我哋咧跳翻去頭先個 manage 嗰度先，見到我哋呢個 post 啦，喺 visibility 呢度咧剔翻佢，而家再睇睇我哋嘅 site，
係啦，咁我哋嘅 post 咧就出翻嚟啦。嗱，而家咧見到啦，我哋呢度一開始嗰陣時候咧，成個畫面咧係睇唔到我哋嗰個答案嘅，但係當我哋一撳落去，佢就會直接跳到去我哋答案嘅位置。好啦，咁解釋就到呢一度先。